真係為你除衫添喎。我先慢慢啦，都好快落去啦。咁我今晚咧就特登同呢個即係導演講咗啦。想俾半個鐘你喺度做talk show。唔係，我準備咗啲説話要講嘅。因為真係我覺得喂幾頁紙先？好少嘅。哦。你好講先，認真嘅認真嘅。好。哇，2版喎。就係搞下味。哇，好緊張，緊張我唱歌。俾掌聲。喂，情書咁樣點解你對住？如果講先啦，我都緊張嘅。我唔阻你。我先啦，今晚啦，我準備咗一番説話係送俾你嘅。咁呢一番説話咧，其實擺咗我心入邊咧，其實真係好耐嘅。咁啊放心啦，因為我知道咧，我係一個口水佬嚟嘅，所以我都好驚自己講嘢會講唔停啦。咁所以我就寫咗張紙喺度啦。咁啊由琴晚去到依家咧，其實改咗10幾個 version 㗎啦。盡量地咧，我覺得啦嚇，其實已經好簡短同埋好精簡嘅。我希望會好快講完，唔好意思啊。首先啦，多謝你林峰，呢7晚咧都同我分享呢一個舞台，呢一個大家等咗9年嘅一個舞台，俾一首歌嘅時間我同你一齊合唱，等大家可以聽到我把聲，認識到我個人同埋我嘅作品。咁啊，好多謝你。其實咧，寫到一首歌俾你咧，係我入行或者我人生入邊一個最想做到嘅 target list 嚟嘅。咁我做到啦，我好開心。但係我從來都冇諗過咧，我係可以同你同台演出嘅，仲要喺紅館7晚。所以呢7晚對我嚟講咧，係一個無比驚喜嘅 bonus 嚟嘅，係我人生嘅 bonus 嚟嘅。所以多謝你送俾我呢7晚最美麗嘅畫面，我一定會一世都記得，同埋多謝大家。咁其實由細到大啦，同你同名嘅關係咧，其實發生過好多好有趣嘅事情嘅。咁但係我打從心底咧，其實我好感激有呢個名嘅，因為呢個名咧令到好多人咧都好容易記得我。無論係聽我歌嘅人，或者幫助過我嘅好多人，因為呢個名好容易記得我。我都因為咁樣獲得到好多唔同嘅機會，我先可以行到去大家嘅面前見到、聽到我嘅作品。咁我慢慢大個就會明白，其實點解會咁樣咧？係因為你喺好多人嘅心目入邊都係一個大家好愛嘅人，因為你好俾心機做到好多唔同嘅作品，包括歌曲啦、劇集啦、角色啦，同埋有一樣嘢咧係好緊要嘅，就係 sticker 啦。即係嗰啲寡人笑左、笑右同埋笑埋中間。對唔住，我成日用呢個 sticker 嘅，因為總之就係你喺大家嘅心目入邊咧，都係大家非常之愛嘅人，所以每一個人提起我嘅時候就會諗起你，所以都會俾好多唔同嘅機會，我覺得會好多謝你。所以睇下呢7晚晚晚都爆，晚晚大家都為咗你呼叫，你就知道林峰係咩料啦。所以多謝你令我過去到依家呢一段人生路，充滿好多唔同嘅機遇，同埋一段好精彩人生路。多謝你，同埋你係一個對所有嘢咧都好認真、好努力，想將最好嘅嘢咧送俾大家，同埋對每一個人都係非常之 nice 嘅。呢樣嘢都係我嚟緊會繼續好好地去學習嘅事情嘅。咁我都應承你啦，我會努力啦。我希望我自己未來都可以開到紅館啦。到時林峰會請林峰，好啊，想你就唱歌俾大家聽嘅。係答應你。好啦，最後啦，咁就係、啲人成日都會講啦，最近就咩我贏咗幾多%嘅香港人啊，咩啦。我覺得經過呢7晚咧，我係贏咗100%嘅香港人嘅。點解？因為我贏埋我自己，我同我細個嘅自己和解咗，所以我愛林峰，多謝你。Thank you。唔係你講漏咗原來。係。大家記得吳林峰係仲有一樣嘢，就係你本身嘅人品同埋你嘅才華。多謝你。係啊。吳林峰係一位非常非常出色嘅一位香港人，佢其實唱歌真係好好聽。係啊，所以嗰陣時候我聽到咦可以或者可以有機會可以同林峰我哋有一個合作，因為一嚟當然我哋同名啦，咁我覺得呢個已經係緣分嘅開始啦。係啊，我都多謝你爹哋媽咪幫你改咗呢個名嘅其實，咁令到我哋係啊，我哋個緣分更好嘅開始。希望我哋跟住落嚟仲有更多機會可以係啦，可以合唱。同埋你要我哋寫多啲歌俾我啦。係啊，好嘛？係，同埋我每晚咧 Let's Go 咧就會俾人轉落去。今晚嘅 Let's Go 咧，我想拍片同大家一齊嗌多次嘢 Let's Go，跟住我就落翻嚟。好。係啊，因為我口頭禪咪 Let's Go 咯。我哋唔知我幾時開始突然間。
我哋好自信得好。好，我數1、2、3，好大家 Yeah，Let's go 啊！好1、2、3 ，Yeah！ ，Let's go！繼續交翻台俾林峰，俾大啲掌聲，最後一晚啦！係啊，拜拜。再俾多次熱烈掌聲，Wilson 吳林峰。